掂啦，撈緊啦。Food instructor，random instructor。頂！好熱，或者碗，我插地。我方便睇。Oopsie daisy。Oopsie daisy。I need to like what? Okay. In production. This guy is in production. OK。哇！上咗嚟喎，我聽下聲。又要數下。唔會多佢，得我哋兩個我車多佢。前面900C 食咗啲人。阿康城會有幾多個？我估最多人應該係康城。Honjo Lohasbach。哦，睇你個款冇少用。唔係上次用咗唔嘅 home。skip 㗎呢度。唉，真係笑死我！自己拍嗰啲開頭又整得好核突，因為我自己拍啲開頭又整得好 hea 咯，幫人哋拍嘅開頭又整得好正，咁跟。唉，唔係話太差。又唔係嘅，但係唔係好啱，反而唔係好啱我自己用。但因為我手頭上都唔少片，所以我抌呢條俾你用。有795X 咁樣，我未搞。我一緊581，唔知點。580。520我未用，520應該係下一條。520我仲未。有524呢條線嘅。524。無曳。喐。哦。頂爭嘴嗰條。天2A 我已經做出咗。係咯。3分鐘。咁又係令人嗱幾多年嘅 start 都唔好啊嘛。3.33分。再空嘅要。呢一段啲人習慣晒嗰把線。戇居啊！真係900C。係咪戇？The next stop is Yumin Court。上一站是玉明苑。行呢度出去應該係出嚟出康城。但係呢度應該同唔到795X做競爭。唔會。之前坐過啊嘛，795X係。上特講嘅就係我，講嘅就係我，都係令人冇，所以坑口段係上得有人，坑口段有兩個傻仔上咗車，有兩個傻仔上咗車。下一站係蓬萊路。The next stop is Hong Loi Road。佢點睇啊？下一站是Special 蓬萊路。ISL。請緊握扶手。ISL 嗰啲嘢喎。請緊握扶手。乜事啊？
嗰個應該係 plan， 呢個 plan 嚟嘅，哦，即係話嗰架45週年紀念列車啊，嘅 last passenger service。哦，記得成功。係。哦，我明。呢個感覺可能中咗都冇留。我中過。我中咗可能冇留意，唔係，跟住佢得頭尾啊嘛，可能坐中間冇。我係坐尾卡嘅嗰陣，所以我有懷疑到，咦？因為將軍澳啊嘛，我坐過佢揸將軍澳線嘅，將軍澳線因為我上車嗰個位係尾卡，咁所以我就留意，隻色有啲唔同。唯一最大嘅亮點應該係呢段，其他同一般。同一般 Metro Cam 嗰啲應該差唔多。冇乜，呢啲冇乜特別啦。同嗰啲 Metro Cam 我哋嗰台冇乜特別啦，冇共鳴啦。有共，要有共鳴。好，而家係公開 road 飛，應該都唔會有問題。冇人山。去到昌康城先有㗎啦。其他係計翻時間。下一站係花星角。飛嘅都係飛嘅。The next stop is Upshur Crest。下一站是百勝角。請緊假的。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793色喎。我係未打841。可能有人。Nope。勾白啊咩？唔好揸啦！呢架唔好揸，咩？真係唔好揸呢架。咁啊，應該做 NTT 啫嘛。我好中意揸車。NTT 嘅做。通常都中意揸車冇錯嘅。做 NTT 啊嘛。下一站係新城站。入去嘅。The next stop is Locust Park Station。坑城下一站是康城站。坑城站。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嗰啲咩咧？發現座位加熱仲要再付3.9歐元。Third one。
有啩，唔會冇啩。冇人喎。好多咯，越塔過拖年。下一站係進翼。呢度都冇。 The next 初幾啊， stop 大佬？ is Doberman。啊，初四。下一站是峻寧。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唔會冇咯。你嚟到呢度先有。方程站上5個。上5個です。我諗797應該會再慘啲。係啊，唔係啊。Nope。後邊有兩，後邊有兩個傻仔上咗車。係咯，冇錯，所以我哋兩位傻。最緊要係搭巴士。SH 到嚟唔知，因為以前嗰個以前個巴士仲站喺度，係。而家變咗工地。係咯。你睇我條290X又知咩事係咯。N 年前之前整嘅呢個290X 就喺嗰度開過，都好耐之前。唉，算啦，唔好講。嗰單嘢你記得就記得㗎。哦，喺度等。兜個半環遊呢個西班牙定點啊？我未行晒。點解行咗幾多啊？去到呢個班德略斯。30幾公里喎。去到班德略斯啊！第3個站，跟住仲有呢個雷亞爾。出尖沙咀嘅多，係咪？出尖沙咀嘅多，塞車好似都會喎。14分鐘。Angry Wood 14分鐘。數據中心啊，真係令到我應該同一白局啊，暫時下一站係 Megaplus 貨櫃中心。The next stop is Megaplus Data Center。下一站是 Megaplus 數據中心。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A28。這個是 Good luck 環遊將軍澳。嗰個應該係 training bus 嚟。嘢。下一站係環澳路。The next stop is One O Road。下一站是環澳路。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呢度就要轉車咯，因為佢冇法子去到冇咁方便咯。問佢哋應該都唔知呢架車乜鬼嘢嚟嘅。或者搞你點講即係嗰一個恒生部方就係唔會錯佢。唔會咗。飛 LGs。空嘅上面。我覺得唔係好曬喎，琴日曬啲，其實今日都係今日冇曬，落雨添啦。啲嗰度咪攞出門嘅時候，前山呢度睇多雲咯。呢度山都，但你嗰邊都，半山腰嚟喎。半山腰㗎，起碼夠環澳路好凍咯。有人嗎？有啊。有啊，兩個。爭啲水。好。黐線，破紀錄，你睇下，破紀錄啊！甩數，破紀錄啊！上兩位。黐線嘅啫，住啦水啊！中村村屋。下一站係雙南隧道小區站。The next stop is Shanghai Mountain Tunnel Interchange。等啦你，冇錯啦。下一站是江南隧道轉車站。請緊握扶手。講咩將南水Please 電車站 hold the 啊？handrail。鬼請緊將南水握扶手。電車站啊！擺明係之前個名叫藍田道，係咪藍田道啊？係咪藍田交匯處啊？我好質疑嗰個站嘅作用。
我真係質疑嗰個站嘅作用。4個字，差唔多。4個字就咁啊！烏鴉。OK。四個三。Rigid. Well, the table is not rigid. It will crumble. 死都話。6號幹線停載繼續。下面繼續去6號幹線嘅。我想佢之後開價6號。我想佢之後開價直去油麻地嘅，49早就應該咁樣衝落去。
96嘅應該，係咪啊？呢度只有96可以轉，要我話俾你聽，唔識路可能。我1、2、3、慘，4，落4個上冇人上個人，但係都第一次當家人啊，當上都好啦。慘。喺上係茶果嶺道。將藍線我都長， Charcoal Lane Road。將藍車我都我佔過一條66。下站是茶果嶺道。係咯，兩條啊，落到四成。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係咯，一條咯，真係出嚟。呢度飛好正常。路下一站係維樂街。路打，快打。 The next stop is Wywood Street。下一站是維樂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當呢個站嚟講食。最高。呢啲俾人哋先，全部人海地。會啊！都有佢哋。發現800X。係啊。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下一站係巧蓮花園。下站直接10號咯。The next stop is Rhythm Garden。下一站是彩梨花園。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800X 下晝車。請緊握扶手。 800X 下晝車係經觀塘道咯。係啊。進取。793嚟㗎，頭先嗰部793，泊位嘅。大家唔緊要啦，嗰啲793仲要兜
陣間落去。真係落即係話俾你聽呢個起緊嗰度喺緊醫院啦，新記同城記用緊同一個系統，醫院喺緊醫院。咁唔係點解城記嘅車可以去 show 到新記嘅 data？呢度拆嘅可能性有幾大啊？覺得又叫唔到違反又唔識，真係唔覺得係差。我唔覺得佢會拆。你都入邊執下算嘅，係咯，入邊即係啲嘥咯成棟嘢會拆就未必㗎啦，但係入邊可能會即係清場玩咯，但係佢又唔起樓，就話會起樓，咁我唔知幾時啦，冇一個好確實嘅。等10年啦，等10年啦。冇一個好如果你想拆佢咧，你拆完之後要 clean up 嗰笪地，clean up 嗰笪地要10年，要 clean up 嗰笪地大概要10年時間。落空咯喎，落空就入沙田嘅 GG 啊！耶！793啲人唔會搭呢個咧。嗯？有793啲人唔會搭呢個，但係你前面有793。哦吼，係咁俾人搶下，都冇。有冇要 A 啊？800 C 北區係啊。啲人死等2年 A 啊！識啊！冇人買緊2。錯開2號 A 嗰啲心諗唔識你咩事，落一唔想 risk，唔想 risk。喺凡係裕港灣。The next stop is the Latitude。我哋咩？下一站是裕港灣。呢對頭車喎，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買點解6 C 嘅？
有冇2號 A 嘅人過檔？我喺度好多喎，要 A 42又得，24又得，98C 又得，213又得，乜都得，就係冇人搞。仲有個6機添，睇翻6機人快啲。俾人瘋狂搶客，6機下一站係九龍城市車站高雄東方酒店。即係俾人瘋狂搶 The 客， next stop 慘死 is Kowloon City Bus Interchange, Regal Oriental Hotel。下一站是九龍城轉車站富豪東方酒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呢個就係緊握扶手。新線嘅慘處啲嘅，啲人坐慣舊線，會輕易轉態。KLMCT 好中意影呢度，我係好中意影呢度，唔知點解，好似特別中意影呢啲地方，冇乜人嘅。好，有支持者。係冇㗎，坐翻去轉頭，都唔知你貴啲。呢幾架全部都去到。我心諗呢架咩嚟㗎？落兩個。我之前咩啊？係喎，佢唔上橋，有球場嗰站。唉，俾296C 中壞咗。俾296C 中壞咗。下一站係亞皆老街球場。名義上呢條線都係98C The 嘅。 next stop is 亞教 98C Street 嘅班時 Playground。間班次。下一站是亞皆老街球場。佢又唔似286C咁樣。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太多揀啊！請將嗰度太多緊握扶手。太多車可以揀。而家將嗰度做巴士真係死路一條。除非你好似地頭蟲咁樣釘喺上面，都上得去。下一站係九龍城警署，前往香港眼科醫院嘅乘客請於此站落車。The next stop is Kowloon City Police Station. Passengers going to Hong Kong Eye Hospital, please alight here. A25好似我條 A25好似我自己有做宣傳。下一站是九龍城警署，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冇可能好似嗰啲人咁樣咧，突然之間整個 banger 出嚟咧，爆咁樣。因為其實呢啲東西好求一樣嘢，好求一樣嘢就係 for your page 啱，即係同你睇開嗰啲嘢啱嘅話，咁佢就會推俾你。但係如果真係同你睇開嗰啲嘢唔啱咁樣，佢唔會推俾你。更何況呢啲根本上小眾嘢，小眾到爆咁嘅啫，冇人會想睇。下一站係雅麗居。The next stop is the Astrid。呢啲太小眾得滯。下一站是雅麗居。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師傅
Big Nest。拜拜。係咪上船啊？好似採訪係九龍醫院。The next stop is 康寧道。學埋晒嗰把 C 啲衰嘢。下一站是九龍車站。香港飛請緊握扶手。都冇人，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飛咗好似仲大鑊。要走嚟 step 嘅。你前面793食晒，係咯，前面有793食晒，講長沙灣嗰啲，其實度更加唔使錢嘅，咁貴。基本上兩間公司喺度鬥咗。採訪係怡安閣。Damn, they're The identical. next stop is 怡安閣。Identical stop 嗰家陣，定話自己 X？下一站是怡安閣。哪裏 X 了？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咩啊？係咪 X？請緊握扶手。你咪搭咗幾耐啊？樓個車度咁我覺得搭地鐵都到。我覺得即係衰啲搭地鐵都到嘅。落口㗎咋你話，趕時間唔會搭巴士㗎嘛。我但係慳到上車真係搭地鐵可能唔係啱你。即係唔啱，真係真係白皮。唉，慢慢等啦。等我諗下，等陣食咩好。不過今日有咩開，有咩鋪頭開咧？呢個真係一個好問題。初四都未必開晒㗎，仲有啲鋪頭唔開㗎。連鎖琴日嗰啲慘啲咯，咁啊！點解係知琴日生琴日好慘啊！大佬冇鋪開呢個咁仔咁滯，唉，邊度揾唔到客嘅？好慘啊！哦，唔係，唔想瞓飯咧，出去打麥，跟住喺度衝 FC，好難衝呼吸到。後尾覺得唔玩啦，唔玩啦，好攰。停手。即又係啊！即係講得唔走啦。咩？跑得？影相幾多錢？俾啲爬啦。好啦，前面就有機會變咗我哋搶佢行。採訪係太平道。我都有錢揾啲， The next stop is Fifth Avenue。 7蚊出落幾？下一站是太平道。嗱，你出去影到嗰請啲，我都好 skeptical 嘅，有幾多人去請寫影到嗰啲食多請緊握扶手。102。102啊，乜鬼都得。基本上寫照嚟嘅真係寫照嚟。呢度係咯，重複。你去啲採訪係光江站。The next stop is Longcourt Station。下一站是旺角站，請緊握扶手。
前面一 Please 堆綠 hold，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求其咧，個都袋。呢只叫 rigid truck，嗯。唔知係咪叫 rigid？上錯，我 B 8啫都係，咪即係同你會一模一樣，用咗個殼啫，副計一樣，係咯，唔一樣。不過新啲咁解啫。點解你係咪想86C？睇下我可以打8先，我就要呢條音，我就要呢條音啊！冇其他。86C，即係86C可能到頭來都係走翻嚟我，係冇分別㗎。都係。瞓覺，想瞓覺，我同又係。嚇？都仲係未得。嗰單其實我俾呢個呢個西班牙嗰度咧，未行晒咩一半嘅啫，因為 anchor points 最多可以放10個，最多可以放10個，係啊。唉，我唔會咁收大啲，我通常即係要先順路就去買。順路邊個就去買，唔會刻意特登為咗我嚟放手。呢樣嘢都冇錯。I did the same in 我一個好兩個衝完啦，搞嘢。係咪停北河街啊？長沙灣長沙灣到沿線咁即係北河街啦。好啦。下一站係佛街 A71號。Build Street。The next stop is Build Street。唉，你咪講啊！上次喺度，下一站是地街。咁翻屋企都得，咁上咗而家6C之後先係，oh shit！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喺度嘔咗大概4個字，喺度嘔咗4個字，7樓5X都快嘅，一早知係上7樓5X啦，後面嗰下都快過我，行出嚟。好，有上啦，有冇 fans？ 有冇支持嘅？哇！唔好意思，啲 fans 排落去先。一個、呢度品係嘅，三個、 8X，what is this？What is this line？上一個，好似上一個。落4個上2個，落4個上2個。哇！佢118，咁118真係嘅。下一站係太子站 A75月台。錯啲人錯118錯到。下一站是太子站。正常客量。一定。Please hold the handrail。正常客量。請緊握扶手。要8X 位同118差唔多咁咁好，即係我叫好咧係我諗到嘅嘢好似咁多人咯，同佢差唔多咁多人嘅其實，入籍。哇！淨係飛東朗嗰下都，淨係飛東朗嗰下都吸引啊！好吸引啊！多錢都俾，有把先，
九百 C 同呢間先跟九百 C 㗎嘛，啊係啊，一路一路都係900 收費又跟佢，路線又跟佢。老實講，嗱佢係好明顯想，即係尤其是佢仲有條98S，尤其是98S 98嗰陣時，二大團友嗰陣時都已經立改到落咁亂啊嘛！呢屆又喺度，98S 又喺度，98C 又喺度，跟住突然之間從打呢度彈雙架98E 飛橋嘅，而家係98E，反而我覺得98E 有做到，我覺得佢做到。佢好煩。我拍過，但佢一條係死咗。一條要坑口直出，有啲係要補啊。請緊握扶手。坑口直出嗰條係 C 仔，我唔記得隻 E 定298C 啊，坑口直出。C 冇咗啦，298C。我拍啦，一個要坑口直出，一個要補，之後再溝將軍澳。即係隻倉食，再溝你仲有山上火龍山嗰條，即係98C 98S，咁我真係冇用牌站係北河街 Express Youth Park。北河街。The next stop is Payhill Street。而家6C都係落客㗎呢度。下一站是北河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不過有個 shocking，有個 shocking fact，差唔同樣用同樣時間795X已經去咗美孚。呢個咪跟900C嘅話係㗎，人哋行隧呢條先係行隧道，但係冇理由唔學，好嘅理由唔學，學埋晒衰嘢。山路咁大，山路咁大，我嚟睇下900C，陣間去到嘅時候會見翻900C，睇翻嗰啲咩 SH 唔知乜好嘢，睇下會撞翻個900C。係補翻入去補翻。哇！970X，無嘢，你真係咁熟？970X 係攞嚟影相，係攞嚟影牌相。站係怡國苑 X18 Youth 都咁多 Park。地方係攞嚟影相嘅，即係有興趣應該 The next stop is Eastwood Court。係慢，但係唔會一定會去到。下一站是怡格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磨崖。都要學下呢個 British，要學下呢啲 British humour。落一個陣間見。要flag 整翻我哋兩個。先北河街有咗， flag 整翻我哋兩個。北河街冇咗呢個，後尾落先係。牌站係長沙灣遊樂場，A26號。The next stop is Chongsha One Playground。下一站是長沙灣遊樂場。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等下你睇下，可能睇下個咩900，我睇下900先。我教佢最多點解900先。應該長沙灣徑 X32 號。The next stop is Chongsha One Park。下一站是長沙灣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好白粉。我車咗得耐咁樣。好笑。
好啲喎，係咪頭先我講？屌，好癲啊！好笑啊！老啲應該唔係好密啫，應該係同一個。好老啲都係4個字一班啲，好死死火咯咁點解！X 你咯，咁唔真係咁唔算係會有限定有啲答到好啲。相對嚟講，舊線未必慢，舊線真係未必慢。舊線啫，唔係慢線啊嘛。舊線內冇，舊線內冇改咧。舊線通常唔會改路線。通常改得多咧，即係話俾你聽咩？有啲嘢改得多嘅路線，通常有啲嘢，係啊，點會改？改都要成本。重組再重組，重組完再重組，從 regroup 完再 regroup 完再 regroup，group 嚟 group 去都唔知 group 緊啲乜。一場空。睇法係長荔街 X45月台。真係不知學習。The next stop is John Lloyd Street。下一站是長里街，實有嘅。請緊握扶手唔係行翻長壽時代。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呢度喺度會有。請緊握扶手唔。好食 urchin，唔好食 urchin，唔好食 urchin。頭先我話慢慢地下位咪嘢拉去食嗰陣時，冇意見嘅，但係我又但係唔好食 urchin，唔好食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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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rchin。urban 變得 link，馬巴達基，飛嘅啦，呼去都有上。你啲股急全街，美孚巴士總站。呢個先急全街，重組完之後搬咗去美孚。 The next stop is 美我孚真係度諗緊 Terminus。金泉街唔過20公里，應該唔過20公里 threshold。下一站是美孚金泉巴士街唔過總站。 20公里 threshold 嘅話，佢唔使㗎，佢唔使其他唔貴，佢唔會同9巴士平價，但係而家搬咗去美孚，請緊握扶手。恭喜，該會咯，該會咯，我去下面睇下有咗個人。好啊， Yes，嗱我落去望下。你落定去先啦，唔使上翻嚟。唔計你啊！1、2、3、4，留咗4個。食歐美蛋係貴，商嘢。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美孚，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298X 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 Mayfield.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298A.